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期嘅財經坦白講，我係阿奴，我係 Simon，我係 Cindy。咁嚟到9月啦，咁其實今個月咧，市場應該都好關注呢個美國係咪會減息啦。但係喺另外一方面咧，就如果美國減息嘅話咧，可能對呢個香港嘅樓市都有影響嘅，因為港紙係同美金掛鈎噶嘛，咁就佢減息，咁港紙都可能會減息啦。咁會唔會令到刺激到個樓市會升翻啦？因為其實2月份咧就政府公布咗呢個撤辣嘅呢個政策之後咧，其實啲交投量係有回升嘅，但係個樓價好似冇乜真係升到。如果睇樓市指數嘅話咧，咁而家私人嘅住宅嘅嗰個售價咧係一路向下跌緊嘅，即係比起可能2021年嗰陣嗰個高位，其實係回落緊嘅。就算撤咗辣之後，都係繼續跌緊落去嘅，係啦。但反而咧租務市場咧就開始上升，升得好好最近。所以我哋今日個主題就係點睇，即係今年起碼今年個樓價嘅走勢會係點咧？Simon，你覺得有咩？唔係，我覺得 Cindy 個話語權大啲嘅，因為佢讀經濟噶嘛。咁減息會唔會可以提振到個經濟咧？提振到個樓市咧？你不如你講下先啦。雖然我讀經濟嘅，所以我都有少少話語權。咁咧，如果你利息咁降咗咧，咁其實即係你借錢嗰個成本會低咗啦，咁當然佢會刺激少少啦。咁個問題咧就係而家啲人咧買樓究竟係攞嚟做投資啊，定係攞嚟自住嘅？我覺得，咁如果你投資嘅話，你想個樓價咧好似之前咁樣上升咧，我覺得咧其實就唔一定係啦。咁如果攞嚟做投資產品嘅話，可能就會比較有風險啲。咁如果你話自住嘅，咁就睇究竟你而家交嗰份租同你買樓，咁當然你要攞一大嚿錢出嚟啦。咁你究竟可唔可以，即係例如我都要供2萬幾，咁我出去租樓又2萬幾嘅，咁可能供樓會抵啲咯。你講咗其中一個重點嘅，跟住其實咧喺微觀上面嚟講咧，減息一定係對樓價有幫助啦，因為減少咗個。係啊，一定係利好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你有好多其他嘅因素啊嘛，即係你個供求唔係大家睇住個息口去增加個需求，同埋突然之間好想買樓咁樣。係啊，你唔會因為咁噶嘛，所以首先睇第一樣嘢嘅就係減息啦。咁減息佢而家個情況嘅似係已經係到頂，所以開始減嘅。咁呢樣嘢就成個 trend 嚟講，個供樓負擔一定係低咗嘅。頭先你提過租務啦，係啊。咁租務點解對個樓價個影響咁大咧？其實就係你除咗一班真係自住嘅人咧，咁其實如果你真係做一個投資嘅話咧，租務個市場對你嚟講係好重要嘅，因為你拎咗錢出嚟之後，你仲要回報。啲人好少係 one off 咁樣去 pay 噶嘛，咁你一定係按揭啦。咁按揭嘅話，你要有個租務，咁你就會就會將嗰層自己唔住嘅樓租咗出去，咁你就會產生一個租金嘅收入啦。咁我收入而家租金嘅收入冚唔冚到嗰個借貸先？嗱，呢一樣嘢就非常之重要。而家大約個按揭利率就大約4點幾啦，係啊，4點幾啦。咁但係而家睇翻最新嗰個租務回報咧，就樓價跌咗啲，咁所以佢都升咗少少，咁啊大約係3厘左右，即係裏邊仲有1厘幾，就1厘幾嘅差距，係啦。咁仲要計埋啲管理費，kick 得卡啦嗰啲嘢咧，咁就2厘幾啦。冇咁多係厘幾啦，你當假設統合咁睇下厘半啦。咁厘半啦，咁你嗰度仲有厘半個差距，即係話如果我作為一個投資客，我每個月仲要俾多厘半息去買樓，咁我會唔會而家喺呢個時候做呢個決定咧？唔會啦，難嘅。所以你話減息，你減一次都係0.25厘，咁你要填補1.5厘嘅缺口，你起碼減6次。咁即係再喺明年啦，明年之後。
要減到。要有多啲咯，即係所以點解？即係因為基於呢樣嘢，點解花旗嗰邊之前都出咗個報告，就係話樓價跌10%，咁去填補翻即係填補翻呢個差距，跟住啲人先會再重新入市，因為你起碼要個租務真係上升咗先。我覺得仲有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即係其實買樓，即係喺香港買樓嘅人啊，之前即係都係一啲即係比較高薪嘅人才啊，或者係佢本身有好多資產啊。咁其實你啲人咧都因為移民潮，其實都走咗啦。咁你話仲有冇人可以即係承擔更高嘅呢一個即係嗰個樓嘅價格咧？我覺得係少咗好多嘅。咁啲人又肯唔肯繼續炒樓咧？呢個又係一個未知嚟。我覺得係即係你話樓市可唔可以再翻返去以前咁風光嘅時候嘅話，其實我覺得係有難度嘅而家。唔係，咁你呢個第二樣嘢咯，呢個係需求嗰個問題咯。咁你譬如走咗個批，咁佢個資產去買嘅樓係乜嘢？跟住翻嚟新到嗰批，咁佢又會點樣買？點樣去資產？咁呢個就決定咗嗰個價格啦。咁而家你睇翻個價格都知道，而家填補唔到啦。係我件事就係好明顯。不過嗱，你話要知道我批人，即係話走咗嗰批人嘅資產大約幾多？呢個有少少估算啦。但係新嚟嗰批人係幾多咧？咁最近中銀咧都有個 report 出咗嘅。嗰個 report 咧就講緊新高才通啊，去訪問咗一批人，咁大約平均嗰個總資產淨值咧就係250萬。咁當中七成嘅話咧就係高流動嗰啲資產嚟嘅，即係大約我哋當 cash 啦嚇，係啊，即係如果咁計嘅話咧，即係佢哋大約有175萬 cash 喺身，咁你唔會用晒。假設佢哋要買樓啊嘛，假設佢要買樓嘅話，咁佢唔會用晒噶嘛，你唔會 all in 去到一個移民去到一個新地方，我 all in 買樓冇可能嘅事嚟嘅，呢個係啦。咁如果係咁嘅話，咁大約假設佢用留翻50萬俾自己啊，留翻120萬，咁120萬你8成按揭，你買到嘅樓大約係600-700萬咯。咁你平均係600-700萬，咁你要計翻我嗰陣時走咗香港嘅人係咪真係啲樓平均價值係咪600-700萬先？我嗰陣時600-700萬，你我嗰陣時買600-700萬嘅樓都好難，咁佢哋會唔會係咁咯？咁你此消彼長咯。咁呢度成個資金缺口就會喺翻度噶啦，咁佢一定係減值噶啦。咁嗰度你填補唔翻嗰個走咗嘅錢。另外一樣嘢就係高才通啦，高才通嗱而家嗰個國內買樓一手樓嗰個比例越嚟越高啦，係啊，好多樓嘛，因為係好多一手樓係啦，咁樣佢哋已經差唔多超過咗40% 係自己有樓嘅人，中國姓名嘅人買啦，我哋好難去做監察，就當啲姓名全部都係高才通或者係中國嚟嘅人啦。咁你計唔到佢嚟幾耐㗎啦，係啊。咁嗰度嘅話，咁即係上年上半年大約6100單左右係佢哋買嘅。咁6成半3700單左右，其實係1000萬以下嘅樓咯。咁你如果真係高才通嗰度，你申請咗成7萬㗎嘛？咁佢其實大約真係假設全部都撥晒入去高才通條數度去發揮到效用，其實都仲係不足1成嘅人係買咗樓。所以你會睇到啲人填補咗過嚟，佢係1成嘅人買咗樓嘅啫喎，但係你諗下，我啲走咗嘅家庭係咪真係得1成嘅人係有自置物業咧？咁呢度就已經係爭呢個又一個缺口啦，又一個缺口啦。咁所以你話我批人嚟到嘅，咁佢都要住啊。假設佢全部都住晒喺香港，唔係深圳咁樣，係啦，唔係住深圳，咁即係話大約批人全部都去晒租務。咁去晒租務嘅時候，你咪解釋咗點解租務個熾熱。但係樓市就唔熾熱咯。係啦，咁其實我覺得你初到一個地方，你可能都要等啲嘢穩定咗先，你先會諗下係咪買樓，因為佢哋又唔係話真係
好有錢嗰啲，但係佢有少少錢，咁佢落嚟香港做嘢，咁你起碼工作穩定之後睇定啲，咁租住先，咁我覺得都合理嘅。所以佢呢個需求未必咁快就真係釋放出嚟，可能過多2-3年，可能慢慢佢哋會諗住要買樓。係呢個都啱嘅。你諗下香港人移民咧，係由全世界最貴嘅樓移去冇咁貴嘅樓喎。咁佢賣咗自己從最貴嘅樓去換，就算相同大細，佢都一定買得起嘅。而嚟香港嘅移民咧，就係由平啲嘅地方去全世界最貴嘅地方。咁佢係要額外，即係佢要維持自己相同嘅質素，佢都係要俾貴啲嘅。咁呢樣嘢係好難 Apple to Apple 咁比咯。嗯，係咯，所以其實嚟緊雖然減息，但係我覺得呢個樓價未必好快升翻上去。首先就係本身香港個息就冇跟足美國嘅，其實，所以佢就算今次減25基點咧，就啲機構都話可能要出年香港先開始減息添。咁另外就高才通呢啲人才落嚟，其實承接唔到咁多嘅庫存。而家庫存仲有好似2萬幾套嘅庫存喺度，咁都需要啲時間去消化。所以短期之內，我就算美國真係減咗息，9月減咗息，我自己覺得唔會突然間見到樓價會升翻，或者係市場會熾熱翻咯，係。有嘅，佢一定會話美國減息，即係你宣傳上邊應該宣傳上面周街都會鋪天蓋地啲地產，然後再順便同你講啊，的你可以按8成啊、9成啊，你話真係入市好時機啊！咁如果係我點解唔等佢減多啲，我先諗咧？係咪？你講得啱嘅，即係港匯而家都仲係喺中間價偏弱少少啦。咁其實佢有條件唔跟隨減息嘅。嗯。係啊，因為都喺個7.85內嘅，即係話就算係加咗少少，即係話減咗少少息，都會係喺個 range 裏邊啦。咁有條件嘅，但係佢加唔加其實會睇翻咯，可能都會金管局會唔會基於其他市場嘅壓力去做咧？因為就算係跟隨佢減息嘅話，港匯會唔會急速變弱？我就睇唔到有呢樣嘢啦。咁佢都會係7.75以上啦。咁所以有條件嘅，即係話係咪跟隨係一定唔確認㗎啦。但係佢有條件真係跟隨美國減息嘅。咁跟隨美國減息，對業主嚟講，供緊樓嘅梗係好處啦，係啊。但係你對買嘅話，你對買嘅都會係算係一個好消息嚟嘅，即係話你要有少少去提振翻個成交啊，或者係成交個氣氛會好咗啲嘅。但係你長遠嚟講，頭先所講啦，炒家好難喺呢個時間入市啊。係啊，起碼要等個利差再縮啲，即係租金回報同佢要俾個息之間個差距再細啲，係啦。再加如果咁講嘅話，其實即係之後買樓嘅人，其實都會當樓係一個類似係必需品咁樣去買，就唔會係一個投資品去買嘅咯。我一直以嚟都係講緊嗰個自住唔係好怕你供得起就得㗎嘛。呢個論調其實好難講係錯嘅。咁但係你樓好難有唔睇佢個價值亂咁衝入去嘅。不過當然啦，你都知道你身邊都會有啲人係因為結婚或者係因為咩屋企人逼你買樓啦。係啊，咁呢個觀念都係好重嘅喺中國人上面，我覺得。係啊，所以嗰個需求上邊就你如果真係自住嘅，就真係唔係真係純粹睇價值咯。係啊。好。咁今日我哋嘅時間就差唔多啦。咁唔知大家對香港嚟緊個樓市嘅趨勢有咩諗法呢？都歡迎大家留言嘅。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